發哥嚟啊！你已經衰晒，我唔係要你做正經，但你冇丟我搞啊！就唔可以咪講我走。講咩啊？我話我陀衰家，更唔可以講我走啦。我就當冇生過你個衰仔。你做咩打我仔啊？呢段 CCTV 嘅記錄可以證明我當事人喺案發，而且確係俾大佬控制，亦都間接證明咗佢喺先至被車撞到，並冇二次意圖。但係睇翻呢條片，見到喺離開商場嘅時候係10:47。好有口供，你俾車撞嗰下係11:02，由商